哇！好彩冇出去廣州咋，勝哥哥。如果我去花都就頭痛啦，冇去淋雨啊！越落越大雨添嘛。係啊，咁先頭痛啊！阿寶貝想走走唔到咯，真係今次就頭痛喎。啱啱啊停咗一下，我想走噶咯，落咗呢度個樓梯，死冇死啊！佢仲要側住太陽落雨先抵死喎。你係邊一個啊？過來清遠請我漂流，你就係顧夢啫，係咪？你過來增城啦，你過來增城，我請你食荔枝啦，好嘛？增城有荔枝食啦。你唔好行去。唔好行去啊，老細。邊度熱氣啫？唉，冇得食就熱啊！荔枝我都未見過話荔枝會熱氣喎。啊，冇得食就熱氣咯。等我有米啊，我餐餐都要食荔枝。丟啦嗱，咁快嘅嚇？都話唔可以丟，唔抱住，從來唔食，冇指冇伸個狗咬出來，唔可以伸個狗咬出來個，你睇就得個咯，知道嗎？睇嗰啲靚仔哥哥、靚仔姐姐得個咯，知嘛？哎呀，講係咁講啫，你飲翻啲鹽水，食翻啲鹹魚，乜都掂當啦。係啊，乜都掂當啦。嗱，9蚊9啊，9蚊9。嗱，呢個10條啊，9蚊9 10條，呢個毛巾。咁壞啊你嚇！9蚊9 10條啊，經濟實惠又好用啊！呢個毛巾啱啱好喺度避雨，攞嚟抹乜嘢？抹面。嗱，你知道嘛？攞嚟抹面啊，嗰啲水跡痕跡抹得好乾淨噶，抹呢啲啊，啊抹面、抹手、抹腳、抹頭，放喺廚房嗰度，啊攞嚟抹手。有一個掛鈎個，啊有一個掛呢度嘅嗱，咁樣個，睇得嘛？雙層包邊呢個係加厚嘅嚇，雙層加厚個，冇紙伸狗咬出嚟紙乜嘢？你仲話聰明，大麗兒，俾你帶啊！你又冇覺得話你頭痛咧啊？你落咗2單係清遠㗎，多謝晒。多謝晒你支持啊！哇，就係喺度等落雨，落停咗就走啦。你睇我呢個好調皮，真係好調皮啦，教唔塞啊，醒一巴㗎啦。你不是顧夢咩？你係顧夢係嘛？你喺清遠仲有第2個家㗎係嘛？係嘛？大麗兒，我記得你就係顧夢，你個閪佬啊，老實啲啦。你有2頭家㗎係咪？老實啲嗬。
咁我見到你擦到我好多次㗎啦，我擺緊攤嗰陣時你都擦過我㗎，我記得你嗰啲口氣同顧夢係一樣㗎。叫聲阿姨。阿姨。快落嚟，準備又走啦，唔落雨就走啦，走啦。嗱，9蚊90條嚇呢個毛巾，啊你哋有需要就去拍啦，企住，企穩嚟，走啦我抱阿妹。嗱呢個毛巾啊，9蚊90條嚇，經濟實惠又好使，抵到爛啊！9蚊90條，雙層包邊個？抹面、抹手、抹腳、抹台、抹凳，抹乜嘢都可以。嗱呢隻，佢洗車啊！你攞嚟洗車，佢冇水跡冇痕跡個。落波啦！大麗兒，我落波啦！阿老陳，落波啦！我呢個細嘅，淋咗一身水咯。各位直播間個兄弟姐妹，拜拜咧！聽日見啦嚇！直播間嘅兄弟姐妹，聽日見咯。如果我落咗線啦，你哋需要嘅咧係咩？你唔係顧夢啊？咁樣咩？多謝晒老陳。如果你哋有需要嘅咧，就去小黃車嗰度啊！小黃車嗰度拍啊！我唔上線呢。